長。你好。你好。李太，你真係好幫手啊！做家教會嘅委員，又做埋午膳義工。唔好咁客氣啦，黃校長。我能力做得到嘅，都會出一分力，希望可以減輕你哋嘅工作量。多謝晒你啊，李太。今年學校開始實施飯堂中央派飯，你呢每日都喺度幫手照顧啲同學。你有啲咩意見可以俾翻我哋，等我哋改善一下？黃校長啊，你問啱人啦！自從飯堂中央派飯之後，相比起以前食飯盒嘅日子，好多同學呢都將啲食物食晒，食剩嘅情況就好咗好多。學校呢項新措施真係好啊！聽見李太你咁講，我都好開心。我哋推行中央派飯呢，就希望啲學生可以以自己嘅食量咧去攞食物，份量滿足需要之餘，又唔會浪費食物啊嘛。係啊，用咗呢啲可以再用餐具之後，仲可以減少將啲飯盒送去堆填區添。係啊，我哋就係想喺午膳嘅時候，向啲同學灌輸環保午膳嘅理念。李太，你個女海欣今年做咗可持續發展小先鋒，陣間小息佢仲會同埋另外一個同學嚟訪問我有關於環保午膳嘅問題添。係啊，琴晚見到海欣喺度預備緊啲訪問題目，原來佢今日約咗黃校長嚟做訪問。啊，差唔多小息啦，我翻去會議室等佢哋先。我遲啲就同你傾啦。好啊，黃校長啊，咁我哋下次再傾啊。再見。再見。嘉文、海欣。校長午安。午安，你哋兩個入嚟啊！你哋兩個坐啊！你哋兩個小先鋒約校長嚟做訪問，有啲咩想問啊？今年學校推行呢個中央派飯，我哋打算用珍惜食物、減少廚餘嚟做下一期可持續發展快訊嘅主題，所以今日特登請咗黃校長你嚟做個訪問㗎。咁你哋有咩想問啊？我哋想知道點解學校要實行中央派飯啊？之前喺課室食飯盒都冇咩問題啊！我嚟會議室之前呢，啱啱準備咗啲相俾你哋睇。你睇下，呢啲就係學校以前採用即棄飯盒而剩低嘅廚餘。你睇完之後有咩感覺啊？哎呀，平時我哋淨係留意自己個飯盒，都冇留意到其他人嘅飯盒嘅。原來佢哋食剩咗咁多㗎喎，有啲仲好似冇食過添啊！校長啊，呢度係幾多班收集翻嚟嘅廚餘啊？呢度只係其中一班咋，你哋可以想像到全校收集翻嚟嘅廚餘有幾多啦。其實同學每一日浪費嘅食物嘅情況都幾嚴重下㗎。每一日我哋回收車喺飯嘅供應商啦，喺學校啦收翻嚟嘅飯盒咧係有14萬個，大概佔香港嘅學校嚟講咧係大概係7至8成度。我俾啲飯盒你哋睇下，呢一個飯盒係完全未食過嘅，啲學生咧就掉咗佢㗎啦。呢個咧就食咗大概一半到，所以我好希望同學們好好咁樣珍惜我哋嘅食物。雖然我哋實施中央派飯，但係仍然會有少量廚餘，所以校方決定繼續聯絡廚餘回收中心，接收同學食剩咗嘅食物，避免再增加堆填區嘅壓力咯。校長啊，可唔可以講多啲有關廚餘對堆填區嘅影響俾我哋知啊？其實香港人每日會製造大約3000公噸嘅廚餘，佔據咗堆填區唔少嘅空間。對就嚟飽和嘅堆填區嚟講，可以話係百上加斤。我哋要快啲去快訊度呼籲啲同學珍惜食物，唔好浪費啊！除咗喺學校減少製造廚餘之外，我哋仲有啲地方可以做得更好㗎。媽咪喺屋企都成日叫我唔好嘥咗啲食物，所以我哋喺屋企嘅時候都要盡量減少製造廚餘，係咪啊，校長？講得好啱啊！而家咧，每日喺堆填區要處理嘅廚餘，其實大部分咧都係嚟自我哋嘅屋企㗎。我知道好多家庭咧都會將食剩咗嘅飯餸倒晒佢，其實咁樣係好浪費㗎。而且呢啲廚餘咧係一啲有機嘅廢物嚟，會好容易腐爛。將佢棄置喺堆填區，會產生大量嘅溫室氣體同埋高污染含量嘅污水，嚴重影響我哋嘅環境㗎。
咁我哋有啲咩方法可以減少喺屋企嘅廚餘啊？其實好簡單嘅啫。首先，我哋要養成良好嘅飲食習慣，例如喺食飯之前，記得唔好再食其他嘅零食。如果真係唔太肚餓，就要叫屋企人煮少啲嘅份量咯。當有食物食剩嘅時候，可以用保鮮紙包好，放喺雪櫃裏邊，然後留喺下一餐再食。當然，我哋係要注意食物係唔係適合保存啦。不過咧，最有效嘅方法都係因應屋企人嘅食量去準備食物，咁就既新鮮又衛生啦。諗翻自己喺屋企成日都食剩嘢，都有啲唔啱啊。不過校長你放心，我會從今日起盡量做到校長你教我哋嘅嘢嘅。其實除咗學校同埋屋企之外，出街食飯都要留意點餸嘅份量。嗱，我哋出街食飯嘅時候，因為有太多選擇啦，好容易咧都會叫多咗嘢食，擺滿一整張台，最後當然就有食物剩低啦。而呢啲食物咧，好有可能係會被送去堆填區㗎。係啊，出去飲茶叫點心嘅時候，好多時都食唔晒。我第時都唔會再叫咁多點心㗎啦。所以我哋出街食飯應該因應食量而叫嘢食，甚至可以分開幾次點菜，唔夠飽先至再叫。如果明知食唔晒，甚至可以主動要求減少食物嘅份量添。當有食物剩低嘅時候，亦都可以自備餐盒，打包翻屋企，喺屋企翻熱之後再拎翻出嚟食啦。我哋而家知道點做㗎啦。咁就好啦。不過雖然我哋盡量避免浪費食物，但係廚餘始終係冇可能完全避免嘅，所以我哋亦都要諗啲方法，等呢啲有機嘅廚餘可以充分咁利用啦。誒，乜啲廚餘仲有用嘅咩？有㗎，為咗配合可持續發展嘅環保概念，學校啱啱訂咗部廚餘機翻嚟，準備喺下一個學年咧俾啲同學使用。咁樣第時同學午膳後嘅部分廚餘就可以變成一啲有機嘅肥料啦。不如而家我叫工友準備啲午膳後嘅廚餘，然後帶你哋睇下。好啊。嗱，呢部咧就係廚餘機啦。我早幾日咧已經擺咗啲廚餘落去，依家俾你睇下佢點樣發揮效果啊！嗱，呢啲咧就係經過發酵之後嘅有機肥料啦。嗱，呢部機嘅操作其實好簡單，等我示範一下俾你睇啊！我哋隔除咗食物嘅汁液之後，就可以將啲廚餘放入去機裏邊，放好咗之後就可以冚翻個蓋。部機咧就會開始攪拌同埋分解啲廚餘，過多幾日咧就可以將啲含養分嘅有機肥料拎出嚟啦。校長啊，係咪所有嘅廚餘都可以擺落部機度㗎？唔係㗎，呢部廚餘機咧係唔可以分解硬物同埋液體，所以咧有啲食物咧都唔可以放入去嘅。就好似骨頭同埋果汁咁樣，記住都唔好放落去啊！有咗呢部機咧，咁我哋第時咧就可以將同學嘅廚餘變成肥料啦。園圃要施肥嘅話，我哋就可以喺度攞肥料咯。不過呢部機咧係有重量嘅限制㗎，每一次咧最多只係可以放2公斤嘅廚餘落去嘅啫。吓？咁其他廚餘點算啊？唔通要全部送晒去堆填區啊？哦，其餘剩低嘅廚餘咧就可以咧交翻俾一啲廚餘回收中心處理，盡量咧做到廢物利用。每一日咧，我哋收翻嚟嗰啲廚餘咧，我哋都會由我哋啲工友將一啲飯盒咧就倒落去運輸帶度，就直接運送到去我哋嘅開飯盒機度嘅，將一啲飯盒同埋廚餘分開。而廚餘咧，我哋咧就最主要咧就會直接運送去俾豬場、豬隻食用嘅。咁而有部分嘅廚餘咧，我哋就會經過呢個烘乾機，就烘乾為變為呢個飼料，亦都有一部分攞嚟做肥料嘅，就直接咧就會提供俾有機嘅農場嚟到去堆肥。哇！原來廚餘有咁多種唔同嘅用途喎。係啊，所以咧環境保護署為咗累積廚餘源頭分類收集同埋應用生物技術回收嘅經驗，亦都喺九龍灣嘅廢物回收中心設置咗一啲
廚餘試驗處理嘅設施啦。呢啲設施咧採用咗密封式堆肥技術，佢嘅優點係只需要佔用相對較少嘅空間，而且處理嘅時間較短，亦都易於控制設施對環境嘅影響。而環保署咧進行一連串嘅工作，其實咧都係為咗預計會喺2014年落成，位於北大嶼山小蠔灣嘅有機資源回收中心做好準備咯。雖然咧廚餘係可以回收，但係呢啲只係能夠減輕少部分堆填區嘅壓力。最好嘅方法咧，當然係少啲製造廚餘啦。校長啊，喺你上任之後，我發覺學校喺教導同學珍惜食物方面做咗好多功夫喎。其實你係咪有啲咩特別嘅原因㗎？記得有一次咧，我參加咗一個有關飢餓兒童嘅講座。喺呢個講座之後咧，令我對處理糧食方面咧有一啲新嘅睇法。不如我俾啲片你兩個睇下。香港人普遍唔需要擔憂食物夠唔夠，但係一啲貧困嘅地區情況就唔同啦。好多人根本負擔唔起日常生活嘅食物，令到全球飢餓嘅人數急劇上升。根據聯合國糧食及農業組織估計，而家世界上有數億嘅人口係得唔到足夠嘅糧食㗎。而喺全球糧食危機裏邊，兒童係最受影響嘅一群。喺而家每日22,000名5歲以下死於各種可預防疾病嘅兒童之中，就有1/3係因為營養不良而死亡。而每年更加有超過1億個生活喺發展中國家嘅學前兒童，因為營養不足而導致發育遲緩。對比起有啲同學唔珍惜食物嘅表現，真係令人痛心啊！我哋能夠生活喺香港，真係好幸福㗎。我諗你哋會明白點解校長要同學珍惜食物嘅原因啦。差唔多要上堂啦，你都返課室啦。校長都期待你哋嘅快訊出版。多謝校長用咗咁多時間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再見校長。再見校長。再見。希望同學睇咗呢期嘅可持續發展快訊之後，真係會提高珍惜食物、減少廚餘嘅意識啦。我對我哋嘅製作充滿信心啊。媽咪 Auntie，返嚟啦。好啊，今日你嚟咗啊？食埋晏先走啊？好啊 Auntie。不過我要打返屋企先喎。如果媽咪煮咗我飯，我就返去食啦。如果唔係，會浪費咗屋企嘅食物㗎。海欣啊，嘉文真係好乖女啊，咁細個已經咁懂事。梗係啦，我哋可持續發展小先鋒喎。Auntie，媽咪話未煮飯喎，今日可以留喺度食晏啦，打攪晒。唔打攪，我諗住整番茄雞翼意粉俾你哋食，好唔好啊？梗係好啦，不過今日我食咗一個豐富嘅早餐，所以我要2隻雞翼已經足夠啦。係啊 Auntie，我食量唔大，都係要2隻雞翼就夠啦。好啦好啦，兩位小先鋒，咁我根據你哋嘅份量去預備材料啦。講真啦，我見到你哋兩個咁生性，我真係好開心啊！好似海欣咁啊，佢自從訪問完黃校長之後，佢對食物嘅概念完全唔同晒。梗係啦，我而家先發覺，原來我哋有足夠嘅食物，已經係好幸福㗎啦。乖女，媽咪會按照你哋嘅食量去準備啲食物㗎啦。而我哋會盡量唔食剩啲嘢，響應唔浪費食物嘅潮流。正所謂珍惜食物，減少廚餘，人人有責啊嘛！